日2026年2月21號，我哋依家嘗試跑新路，就由深水埗跑過去葵芳。好，繼續跑。呢個係 ATL Logistics Centre。好，我哋繼續跑啦。以前住屯門嘅時候，成日搭巴士出嚟長沙灣深水埗呢邊咧，就要經過呢一度呢個天橋陣。一直搭巴士嘅時候都好想試下自己跑過去跑呢條天橋會點。咁我哋依家就一齊試跑啦。Let's go！跟住我哋轉左邊。呢條天橋係駁去葵芳新都會個頭嘅，上 Google Map 睇過。我哋嚟到葵芳啦，葵青劇院，跟住葵芳嗰個運動場。咁咧，而如果想去荃灣嘅話咧，就可以經過呢個荃灣運動場啦，咁就上埋去游泳池，再上埋條斜路，沿住咁樣跑過去荃灣嘅啦。落咗嚟葵涌運動場度補水去廁所。咁我哋由深水埗跑過嚟葵芳呢邊，大概用9個字度。正在開始導航道中。咁如果我哋依家由葵涌運動場跑過去荃灣，唔知又要幾耐咧？試下路啦，我哋。好啦 ，Go！ 我哋而家嚟到嘉里物流，嘉里，咩事啊？我哋終於由葵涌跑到嚟荃灣啦！原來跑過嚟係用咗15分鐘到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喺328廣場出面。之後我哋跑咗嚟 IKEA 度食呢個期間限定嘅撈起，就呢個係咩嚟咧？呢個係撈麵啊，13款餸，係啦，就係咁。有呢個咧就係榛子朱古力嘅雪糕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食嘢先啦。快食啊！好啦，食嘢。依家係8點18分，我哋由荃灣跑到過嚟葵芳呢邊啊。我哋用咗幾多分鐘？頭先好似05分嘅，10分鐘到啫。係好快。係啦，咁下次記住由葵芳過荃灣就唔好搭車啦，跑步啦，10分鐘㗎咋。可以試下。好，我哋補水先。